之間的變奏，落入中間的缺口，灰黑之間你遊走，越用心分析對手，越是交心的戰鬥，越是分不清對手。情與義，那像此刻百事情遊戲吧，你共我追逐未停，忘記吧，抹掉昨天熱誠，對或錯，你或我決定升起。用什麼追擊對手？用目光追蹤悔疚，是或非堆積藉口。灰黑之間你留守，用盡心分析對手，事實之差心裏鬥，步入灰色的缺口，不知去或留。喂，阿文啊，唔好飲咁多啦，因住醉啊！醉咗咪仲好，冇眼屎乾淨嘛？唉，喺屋企由佢飲啦，無情情俾人乜話同黑社會分子啊有勾結喎，俾着我都唔開心啦。你哋話有冇搞錯？嗰段錄音擺明俾人剪輯過㗎啦，盲嗰啲睇到我係俾人屈嘅，嗰班高官又會受理嘅。喂，咁冇辦法㗎喎，咁佢哋收到有人告密，就算明知你可能係俾人屈啊，都要照做㗎。唉，清者自清，冇做過嘅唔使驚。係咯，阿文，我哋撐你喎，呢份係點我哋知㗎喎。唉，係咯，誤會啊經常都有㗎啦，只要你同 Capo 解釋清楚就冇事㗎啦。我就唔信一段錄音可以搞死我。咁咪得咯，你有信心冇事，咁咪即係冇事咯，冇事咪飲翻杯咯。冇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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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入嚟。飲杯深茶先啦。頭先出面咁多人，我都唔好意思講。其實你自己攞嚟㗎。我又衰啲咩啊？如果你當眾聽我講，你唔揾江世佑做針，我根本件事唔會搞成咁。我無辜啊，唔係連你都唔信我係嘛？我都知你無辜，但係如果你唔揾佢做針嘅話，佢冇可能會坐到呢個位做到話事人。俊興亦都唔會可以變到咁大。你諗下，因為你一個錯誤嘅決定，搞到警方要花多幾多人力物力去對付佢啊！我算啦，經一事長一智，當我有教訓啦。咩叫當我有教訓啊？如果我唔係揾江世佑做針，會破到製藥工廠，你會攞到 compliment 咩？而家出咗事，你可以調轉槍頭話翻我嘅。攞唔攞到 compliment 係咪咁緊要啊？係攞到 compliment 我好開心，但係我而家好後悔啊！我好後悔我當初點解冇 stop 你，冇話俾林 Sir 聽，你幫佢帶毒品啊！照你咁講，即係好後悔冇多我出嚟啦。而家個個都喺度撐緊我，係你一個想我死啊！我仲當你好兄弟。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你唔使再講啦，我戇居，我睇錯人。喂，你癲咗啊？買咁大袋零食借咁大棟書，你唔係諗住睇通宵啊嘛？關你咩事啫？喂，係喎，你話借嗰本咩僵屍鬥僵屍俾我睇嘅，快啲拎嚟。唔得啊，本書留咗俾個客啊。咩客咁巴閉啊？咪我阿爸咯。喂，你覺得咧我應該用咩態度對佢好啊？嗱，你覺得我應該酷啲啊，定還是汪汪地？喂，定還是兩溝好啊？你哋啲家事我都愛人，你咁多做咩啫？你唔阻住我啊！做杯麵嘛。喂，起身啊！起身啊！哇，成頂噶咯喎！你知我，酒剩你一個咋？嗱，咁幫我執嘢啊！好啊，喂，不如咁啊，今晚我就喺度瞓，就當係做呢度一晚嘅石 Q 好冇？明天請早啦你。快啊！天大地大，唔通真係冇我容身之處？
點啊？係咪打嚟同我 say sorry 啊？咁我都係講事實啫。咁就冇偈傾啦。喂，你聽我講埋先啦。頭先我問過師兄，佢話你呢個 case 咧最好揾個 IP 做你 defence officer，咁會好啲㗎。我自己有分數，唔使你擔心，李 Sir。呢啲嘢關乎你嘅前途㗎。你幾點翻嚟啊？你翻嚟同我哋傾下。唔好意思喎，我冇諗住翻嚟喎，我諗住去全叔嗰度住。我頭先打俾全叔，我話如果有你嘅消息，叫你即刻翻嚟。唔好咁細路仔啦，唔好咁小氣好冇？係啊，我係好小氣啊嚇！你啱晒得命。仲有啊，我以後再唔會翻嚟住㗎啦，係咁啊。喂，冇嘢啊。個男人嚟啊嘛，叫我翻去翻去，咪好冇面。唉，鬧交平常啫，咁兩個人相處梗係拗撬㗎啦，快啦。唔翻。即係我唔係唔想俾你喺度瞓，但係孤男寡女係嘛，萬一俾你女朋友知道係麻煩。麻咩煩啫？我哋分咗手㗎啦。話分就分，唔可惜嘅咩？我咩識啫？性格唔啱都冇計㗎，呢啲嘢我睇得好開嘅。仲有啊，佢結婚嗰陣時，我都係幫佢做伴郎嘅。嚇，結咗婚㗎啦？咁好心你啊，唔好咁衰啦，真係破人哋美好家庭，仲有人喺屋企瞓。喂，你當我識情況？我幾時有去佢度瞓啊？你仲扮嘢？我頭先明聽你講電話講嘅。電話嗰個唔係我女友，係我同屋主嚟㗎。我點知啫？咁你兩個無端鬧得咁狠？講起係把幾兩把火㗎，就係因為你啊！冇嘢，講你都唔明㗎啦。總之一言難盡啦。我啊當佢係親兄弟嚇，由警校畢業到而家，我幫咗佢幾多？呢件事我擺明就係俾人跣㗎啦！竟然幫都冇幫我，又蹲起個款，又扮晒我上司，又話我呢樣唔啱，嗰樣唔掂，你話我嬲唔嬲啊？咁我離譜啲嘅。喂，但係話時話，你驚唔驚你會冇警察做啊？我怕咩啊？我行得正企得正，我做嘅嘢對得住天地良心，我驚咩啊？我哋行山隊咧，通常每一次過翻晒食飯嘅，會留翻一隊喺山度做劈操。柏橋、阿寶，一陣11點半有車接你哋食飯，你自己預預時間啦。Yes sir。Yes sir。拜拜啦，師兄。拜拜，拜拜。仲係未放得低阿文件事啊？我真係當阿文係我好兄弟，佢有佢前途係點我仲未知。如果真係佢兩聲咁簡單冇事咩？滿足下你咋？咁可能我份人簡單啦，將來嘅事咪將來先算咯，而家煩嚟都冇用㗎。反而咧應該做好而家嘅嘢，因為眼前呢個 moment 咧先係最實在嘅。如果唔係，而家嘅嘢做唔好，咁到將來咪又要後悔。唔好意思啊，我唔係想教你做嘢，我只係講我嘅睇法咋。你唔使咁驚，我唔係超常。其實你講得幾啱啊！過咗去就已經過咗去啦，嚟緊嘅未來都係今日最緊要。阿 Sir，咩林阿 Sir，唔該，可唔可以幫我？我同個女失散咗啊！我唔知佢喺邊啊！佢得7歲㗎咋。太太你放心啦，我哋行山隊嚟㗎，好熟悉呢一帶地形㗎。你頭先喺邊度唔見咗你個女㗎？我都唔知過到邊度啊！我同佢講緊電話㗎，不如你哋同佢講啦。等我同佢講啊！喂，妹妹啊，話俾姐姐聽你而家喺邊？唔知道喺邊度。唔好喊住先。嗱，你附近有冇啲涼亭啊，或者啲緊急電話機之類啊？有。咁有冇啲咩特別嘅設施？呢度可以燒 BBQ 㗎。嗱，妹妹啊，不如咁啊，而家姐姐同你玩個遊戲啊。燒烤場咧應該有個編號嘅，不如你而家揾佢出嚟讀俾姐姐聽啊。姐姐，我揾到啦，而家個編號係 KK072637啊。叻女啊！咁你而家企喺度，唔好走開啊！唔該晒。WPC 6691call 零電台。WPC 669144。麻煩幫我 check 個燒烤場嘅位置啊，編號係 kilo072637。小芬，阿媽，小芬啊！臨危不亂醒啊！唔好笑我啦，我睇跟你學嘢啫嘛。全靠哥哥姐姐，媽媽先揾翻你咋，快啲多謝人啦！多謝哥哥姐姐。
小妹妹啊，如果你下次咧再同媽媽失散咗，記住啦，咁揾下睇下附近有冇嗰啲緊急電話亭啊。如果冇嘅話咧，咁啊揾下睇下附近有冇燒烤場，咁或者係涼亭之類。呢度附近咧一定有 number 㗎，咁你下次記得打999咧，揾嗰啲哥哥姐姐同佢講個 number，咁我哋啲哥哥姐姐識得揾你㗎咯喎。哦，知㗎啦，唔該晒。小芬，我哋走啦。唔好意思啊，太太，我哋咧要抄低翻你個身份證號碼，循例咧都要記錄翻你啲資料嘅。哦，唔使啦，我都揾翻個女咯。太太，呢啲都係正常手續嚟嘅啫。我太太，你會唔會係冇帶身份證啊？阿 Sir， 你俾次機會放過我，我冇身份證㗎，你冇拉我。哥哥姐姐冇拉我媽啦。你哋有咩起翻身先講啦。係啦，起身先啦。本嚟我老公病咗，我申請旅遊嚟香港探佢，點知佢越病越犀利，我驚我女冇人照顧，咪留到過晒期咯。其實我哋都有酌情權嘅。PC 664 calling 電台。PC 66341聲。我而家同 WPC 66914拉到一個逾期居留女子，麻煩你派架警車嚟接我哋返警署啊！收工啦，同你練水。唔使啦，我自己就得啦。你今日咁多嘢諗，我唔想煩你。做咩啊？覺得我不近人情啊？對母女咁慘，我仲要拉埋個阿媽。唔係，咁我哋職責嚟㗎嘛，你做得啱嘅。其實我已經安排咗社會福利處睇下可以點幫到佢哋兩母女㗎啦。嚇？唔俾佢啫，我都係正常人嚟㗎，我都有惻隱之心㗎。你姐公司分得好明，如果我可以學到你一半走啦。有錯咩？我點同你比啊？頭先我真係諗過放佢哋走㗎。咁你都係諗啫，你冇真係做啊嘛？你記得5毫子事件啊？我真係拍馬都追唔到你一半喎。咁又係啊！呢樣嘢咧，我認第二，冇人夠膽認第一。錢啊嘛，幾分明啲好咯。講真，我同你啲性格都真係幾似。啦，又話陪我練水，快啲啦！喂，你冇嘢嘛，田七？呢個位你坐嘅咩？試下張凳舒唔舒服啫。不過張凳咁硬，坐喺度嘅人都唔會坐得好耐。你收聲啊你！廢嘢，唔出聲點開會啊？喂，老老實實啦，呢期我好忙，有嘢就講，有屁就放。咁多位，公司而家越做越大，我想同大家傾下公司以後嘅運作。我希望可以制度化，尤其是喺財政方面，我覺得好亂。我希望大家以後每個月俾一份收入同埋支出嘅報表我。OK，very easy， 收幾多掟幾多出去，手把眼見功夫啫，口哥。切，立法會啊，財政報告，我哋撈編㗎，計得咁清楚嘅咩？以前天哥喺度啊，我俾幾多佢收幾多。你係唔想俾啊？抑或是唔敢俾？你講咩啊？嗱，少5、6萬咧冇所謂，飲茶灌水都跌咗㗎啦。但係你呢個月爭300幾個。依家你追我數？唔好咁講，大家都係一場兄弟啊嘛。有困難你咪開聲咯。不過你一定要話俾我知，啲錢使咗去邊。唉，我哋阿田七哥火麒麟啊，周身癮，又有2個老婆，代嗰300幾個算少㗎啦。收聲啦你！呢度冇你嘅事。係啊，我係使大咗啊！吹啊！我人多馬多，你驚我攞唔翻啊？使唔使咁多人面前落我面啊？咁得啦，幾時有啊？1個禮拜夠未？多謝喎，俾咁多時間我。口口聲聲話翻嚟揾女，乜都唔爭。揾女係假嘅，揾銀至真。凳都未坐暖，就揾我開刀。你好嘢！做咩要自己落手落腳做家務啊？三姐病咗啊？唔係，反正無聊，咪幫柔柔執下房咯。我係佢阿爸，啲嘢等我嚟做。唔使啦，我反正得閒冇嘢做啫嘛。
啊，係啦，你打算幾時接悠悠翻嚟住？睇嚟你仲心急過我喎。自從天哥走咗之後，間屋真係靜咗好多。難得我同悠悠咁投契，我都想見佢多啲，起碼間屋熱鬧啲嘛。遲啲先。悠悠仲未原諒你咩？呢排你成日去漫畫店，感情應該好啲㗎。唔關悠悠事，係田七。田七？佢同我有啲拗撬。你知田七份人㗎啦，佢癲起上嚟咩都做得出嘅，所以呢排我都少咗去漫畫店揾悠悠。你兩父女咁難得先傾翻偈，而家你又疏遠佢，你唔驚佢誤會啊？都冇辦法㗎，希望同田七嘅事可以盡快解決。唔係啦，一陣佢又誤會你咁咪弊咯。我都係多啲去見佢，話俾佢聽你呢排好忙，起碼佢唔會誤會你先啦。又要麻煩你。麻咩煩啫？你話㗎嘛，親情最緊要。悠悠，心姐，點解你會上嚟㗎？我嚟係幫你阿爸還書㗎。嗱，我話今日嚟還書，等我仲留咗成套漫畫俾佢，冇口齒。你冇咁講啦，其實你阿爸好錫你㗎。你梗係幫佢講好説話㗎。你睇下本書夾咗啲咩，你先講啦。四格漫畫係我畫嘅，你知唔知佢講咩啊？阿爸睇唔明喎。睇唔明咩？喺尋日悠悠蕩失路，係阿爸你教我用電筒帶細路燈用㗎。對唔住阿爸。哦，係喎。阿爸真係從自分知啊爸。咁卡入邊寫咩嘢㗎？爸爸同悠悠，我哋永遠唔分開嘅。但係佢送呢張卡嚟，即係點啊？佢人又唔出現，即係咩意思啊？咁佢真係好忙啊嘛，佢遲啲冇咁忙，一定嚟揾你㗎。上嚟見一見我都係阻佢半個鐘啫，有幾難啊？係咪真係忙到連呢半個鐘都唔可以俾我啊？佢唔想你揾你，係驚你有危險啊！我有危險？你阿爸坐得呢個位，有人服佢，亦都有人唔服佢㗎。佢驚有人揾佢麻煩，所以咪唔揾你住咯。佢諗住 settle 咗呢件事，先上嚟揾你啊嘛。你係咪接受唔到佢嘅身份？其實我啱識天哥嗰陣時，我都好猶豫，唔知道應唔應該接受佢。但係後尾我諗通咗，只要佢係真心對我嘅，佢做乜嘢都唔緊要嘅。我唔係接受唔到你嘅身份，但係你係根本放唔低當年嘅事嘛，係咪？就算你要佢補償，你都俾啲時間佢嘛。你阿爸已經好努力㗎啦。琴晚佢為咗畫呢張卡，攞起支筆對住張紙，諗咗成晚，諗到滿頭大汗添啊！其實寫幾隻字都得啊，唔使一定要畫公仔㗎。咁佢知你中意睇漫畫啊嘛，淨係寫幾隻字喎，咁咪唔夠誠意咯。佢咁做都係想你開心啲啫。我見到佢咁嘅樣，所以我咪幫佢起稿咯。哇！原來心姐唔止整甜品叻，原來畫公仔都咁叻㗎。梗係啦，嗱你睇下裏邊嗰個小游係咪畫得特別靚咧？係喎。咁阿爸咧？哦，都係我起稿㗎，不過咧佢就畫得求其少少。滿足到佢咪得咯。嗱，笑翻啦吓，唔好再嬲你阿爸啦。兩父女好好地咪好咯。啊係咧，你揾我出嚟咩事啊？阿心整嗰啲反沙壺，我偷偷地攞出嚟俾你試下。哎呀，點係啊？要孝哥你親自攞嚟。係冇講咁多，試下。哦，好啊。嗯，好味啊！真係好好味啊！阿心整甜品咧係有一手嘅。上次佢飲過你啲湯之後，我睇得出佢仲好掛住你。不過要佢親自拎嚟咧，我諗仲未係時候。我明白嘅，以前嘅事對佢咁大打擊，我都唔奢望佢會原諒我啦。
我又會再同佢傾下嘅。呢個結唔難解嘅。阿孝哥，你咁幫我，我都唔知點多謝你至好。下咩氣啊？之前我同我女關係咧都唔係咁好，好在阿心幫我，而家先至好翻少少。所以我一定要幫你兩母女做翻啲嘢。哎呀，我夠鐘要翻工啦。我知啊，以後唔好咁辛苦啦。如果經濟上有咩困難咧，即管開聲。多謝晒啊！其實咧，我係夠使夠用嘅，不過諗住儲多啲錢，第日開翻間小菜館，咪退休之後當過下日神咯。係喎，我都聽阿心講過想開翻間甜品屋喎，不如你兩母女搞翻間餐廳啦。佢負責甜品，你負責小菜，到時一定生意興隆。哎呀，我想啊，我都望有咁嘅一日啦。喂，阿文啊，你幾時翻嚟啊？你有冇諗過你聆訊單嘢啫？逃避唔係辦法噶喎。我唔係逃避啊，我係想行開下冷靜下咋，係咁啦。喂，阿文啊，全叔啊，你點解唔俾柏橋幫你啫？我自己會搞掂噶啦，你哋唔好再煩我啦。有咩料啊？起身食飯啊！唔食啊！我朝早翻工嚟仲瞓緊，我夜晚放工翻嚟你都仲喺度瞓緊。你睇下你杯麵食完你又唔抌擺喺度似咩咧？你仲劈我喇叭？一日瞓14個鐘頭犯法。之前我 YC 日都捱通宵噶啦，而家趁放下假唔瞓多啲啊？咁好心你難得放假，做下啲有啲意義嘅嘢啦。瞓飽就食，飽就瞓，唔慣啊而家。咁你而家瞓飽啦，食夠啦，咁你有冇做下啲其他嘢，即係例如上下網咁啊？冇啊！你仲瞓啊？起身啊！唔好搞啦！好心你唔好咁懶啦，人哋小公主啱啱先 update 咗個 blog 咋，你扮幸運王之後扮足啲啦，交足氣啊！好，就睇你個衰妹流咗啲咩熱。原來呢個世界真係有奇蹟㗎！今日爸爸拎翻我10年前送俾佢嘅卡，畫咗個公仔送俾我。你可能會覺得個公仔畫得唔係好靚，但我就覺得呢個係全世界最靚嘅圖畫。我原本仲以為爸爸已經永遠離開咗我，但係今日我發現，只要我願意，爸爸就會翻返嚟我身邊。小公主又翻返去屋企，同爸爸重新過住幸福快樂嘅生活。爸爸，我們永遠在一起。唔怪之你今日咁開心啦！恭喜你啊，小公主！無論發生咩事都好，希望公主以後都開開心心。我永遠都會支持你。幸運王子，多謝你一直幫我哋兩父女團聚，但係你呢排咁唔開心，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咩事啊？你俾我幫返你啦。多謝你關心，件事我自己會解決。你講俾我知啦，可能我會幫到你咧。我過幾日就要接受內部聆訊啦。呢幾日我班警察朋友又問我呢樣問我嗰樣。如果你想幫我，唔該你俾我靜下啦。又唔早講，既然係咁，我唔煩你啦。喂，幸運王子聽日放假，你不如 update 下個 blog 啦。先生，你做咩啊？Excuse me, could you mind?
兩位，你咁樣影相會騷擾到我哋客人。哦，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哋係飲食雜誌嘅記者嚟嘅，咁見到你啲嘢食咁靚，諗住影幾張相嘅啫。不過我哋影完㗎啦，唔好意思啊。哇！你睇啲鵝肝龍蝦勁正啊，睇到想流水啊！正啊點啊，有得睇都冇得食嘅。係呢啲嘢肯定勁貴啦，我哋製作費有限啊，我嚟做道具差唔多。係啊，不過睇到啲相咧影得幾好，啲網民睇完一定好爆嘅。做咩啫？你唔係驚啲網民知道你條裙喺女人街嗰度買啊嘛？放心啦，相睇唔出嘅嚇。但硬是覺得咧，硬係爭咁啲嘢啫。爭緊啲咩？係啦，我哋爭咁啲激情浪漫嘅間絕。激情又浪漫嘅間絕。好幸福啊！你唔係想玩呢隻係嘛？又得喎，你要識做呢？小公主，你同幸運王子超勁親啊！10萬個 sweet sweet，雨中細細嘅感覺係點嘅咧？王子嘅嘴唇好溫暖，錫錫嘅時候，我覺得好似電親咁，心跳都停咗幾秒啊！我真係唔明你，作古仔都作到你咁開心。幻想同自己中意嘅男仔一齊，咁梗係開心噶啦。其實你咁恨拍拖，點解唔真真正正揾翻個男朋友啫？嚟拍過啦，不過2個禮拜貨仔，我唔俾佢錫佢咪飛咗咯。咁口冚，邊個嚟㗎？喇叭咯。喇叭？你講真係講少啊？係啊，咁我嗰時一個女仔啱啱嚟香港，人生路不熟，全靠係喇叭照顧同收留我咋，佢真係我初戀情人嚟㗎。咁以喇叭呢副尊容，我諗你係作出一個人生最正確嘅決定啦。其實我揀男仔都唔係揀樣嘅，最緊要咧佢係咪真心愛我。講真啦，呢度啊咁鬼雜，個古惑仔都口甜舌滑，都唔知佢邊個真邊個假，成日一堆人走埋同我講：靚女，你受溝唔受啊？我真係頂唔緊。其實我覺得要揾男朋友又唔係咁難，錫下又冇乜咁大不了嘅。但係假嘅愛情咧，我就寧願唔要。愛咧就要愛得認真啲。不過你放心啦，我相信你日後揾到一個真正中意你嘅男朋友嘅。做咩啊？淋病咗啊？我真係開玩笑，話俾你聽，我身體仲好過你。係咩？你都冇？喂，起身落去食早餐啦！喂，去食早餐啊！喂，喂，你發燒喎，我同你睇醫生啦。嚟，起身。唔睇醫生啊！發燒要睇醫生㗎。唔睇醫生，我唔食藥打針，你俾我瞓陣唔得㗎。咁大個人成個細路仔咁嘅。啊好啊，你瞓一陣啦。食啖粥先啦。瞓得咁冧。醒咗先食咯。
頭先落闊經過咩假樓下，我見到個江世孝，咁就起身打佢身幫埋出翻啖氣。你咪咁激動啦！你睇下先。喂，柏橋，到報聆訊可以自己揾個 IP 做 defence officer 啦，多個人幫下口都着數啲啦。我同佢講咗啊，不過都冇反應。雖然我知有好多人都會揾翻自己阿 head 做 defence officer， 不過咧，林 Sir 對住阿文，3有一小鬧，5有一大鬧，我驚揾林 Sir 唔係咁好嘅選擇咯。啱晒，咁人齊。柏橋，嚟嚟我房同你傾啲嘢。Yes sir。你上次處理逾期居留個內地女人個 case 我睇咗啦，手法好成熟啊，冇咩受到情緒影響，秉公處理，我好欣賞。Thank you sir。我已經向上級推薦你做 PI。呢封信講到清楚你幾時見 board， 趁呢段時間好好準備下自己啊。Yes sir。做咩柏橋？等咗咁耐先見 board， 應該開心啲㗎。有咩事啊？譚 Sir 啊，阿文俾人懷疑同黑社會人物江世孝有交往，所以我好希望你可以喺佢內部聆訊嘅時候做佢 defence officer。阿文呢單 case 咧，我都有聽過。我哋伙計有柄錄音帶，係江世孝同阿文嘅談話內容，顯示佢兩個行得好埋。係，阿文的而且確同江世孝有來往，但佢都係為咗做嘢先咁做嘅咋。再講嗰段錄音係俾人哋刪剪過，阿文佢係俾人屈㗎。當初我聽到呢個消息咧，我都覺得好突然嘅。老實講，你同阿文喺 PTV 都一路跟住我對佢印象都幾好。但係而家阿文跟嘅係林 Sir， 係咪應該揾林 Sir 做佢 defence officer 好啲啊？我諗你都知道，林 Sir 同阿文一向都唔係好啱，而且林 Sir 對佢有偏見。再講我哋喺 PTV 嘅時候跟咗你18個月，你都應該好清楚阿文嘅為人，所以我好希望你可以做佢人格證人。我明白你意思。好，我考慮一下。Thank you sir。警隊就係咁噶啦，講求嘅係團隊精神。伙計有事做阿頭一定要幫手嘅。將來你做咗 PI， 其實呢一點啊。Yes sir。我哋喺本年嘅7月3日收到一段錄音，內容係你同三合會人士江世孝嘅對話。你被懷疑同三合會有密切關係，違反警察操守。PC 66336鍾立文，你明白指控嗎 ？Yes sir。PC 66336喺 PTV 嘅時候有18個月係我下屬，我對佢嘅印象係誠實可靠，同埋對警務工作好有熱誠。佢處理過嘅案件包括有劫案、騷亂示威。我知道佢喺學堂嘅時候曾經攞過竊父杯，所以我覺得佢為人係誠實可靠、盡忠職守。我唔相信佢會做出任何違反警察守則嘅事情。我明白譚 Sir 你對 PC 66336有良好嘅印象，但你頭先所講嘅事都係以前嘅事。只要作為人格旁證，我哋今日要討論嘅係錄音嘅內容。根據錄音嘅內容，你同江世孝之間有互惠互利嘅關係。PC 66336，你有咩解釋？喺3個月前，我揾咗江世孝做我線人。由嗰陣時開始，我哋正式建立咗我哋嘅關係。江世孝一直提供杜奕天製毒工場嘅情報俾我亦都將呢啲情報先後交咗俾特別職務隊同埋毒品調查科。最終我哋根據江世孝俾我哋嘅情報，破咗杜奕天嘅製毒工場。至於嗰段錄音，所謂話我幫咗江世孝，其實係指話我幫咗江世孝同佢個女江柔柔樹立翻個父女關係。江世孝提供情報俾我幫佢同佢個女和好。除此之外，我哋之間並無任何利益關係。張 Sir、郭 Sir， 請你參考一下 PC 66336呢一份財政報告。喺報告入邊，我睇唔到佢有任何唔正當嘅收入。所以應該證明到佢哋之間係冇利益關係。即使你同江世孝之間冇利益關係，但係身為警務人員，你應該好清楚知道喺任何情況之下，你都唔應該同三合會人士有任何嘅來往。你同江世孝父女之間嘅密切來往係會影響警察嘅形象，同埋你執行工作時嘅判斷。你有咩解釋 ？Sorry sir， 我唔認同郭 Sir 你嘅講法。無論咩背景嘅人都需要有親情。雖然江世孝係黑社會，但係佢個女唔係。佢自細缺少父愛，傷害好深。而江世孝亦都因為佢個女唔肯認翻佢，而非常之痛苦。幫一對父女嘅團聚，無論咩環境、咩情況，都係唔會有錯。
身為警務人員，係要全心為市民服務，唔係對有需要嘅市民袖手旁觀。做警察要竭盡所能，為香港特別行政區服務，不畏懼，不徇私，正直誠實，廉潔奉公，執行職務。由我入學堂第一日開始，我就將呢段誓詞記喺個心裏邊。李文星教官嘅一言一行，話俾我知咩叫做一個好警察。李 Sir 教我嘅嘢，我呢一世都會記住，從來冇半分違反，將來亦都唔會。因為我唔會做一啲對唔住我恩師嘅事。阿文，你正話嗰番説話講得好好，我好尊重你嗰份警察嘅誠信。其實我都係將心裏嘅説話講出嚟。雖然今次裁判結果我冇咁快會知，不過直覺話我聽，你應該會冇事。Thank you, sir。譚 Sir，其實你今次肯主動做我 defence officer， 對我嚟講已經好大支持。關心你嘅唔止我一個嘅。今次係柏橋叫我做你 defence officer。其實你呢一次內部聆訊嘅 case 對佢嚟講仲緊要過佢自己見波，所以如果我係你，一定會將今日消息話俾佢聽。柏橋，柏橋，柏橋，未返，仲諗住請你食餐飯，擺個黃頭酒添。柏橋，多謝你同你阿爸幫我過到呢一關，我哋呢一世都係好兄弟。我知咁樣老土啲，不過咁先啱你兩父子嘅 style 嘅。衰妹啊，偷影我又用我嚟過橋。幸運王子，無論件事嘅結果係點，請你都將結果話俾我聽，我會一直等你嘅回覆。小公主想。衰妹，越嚟越識關心人，不過我嘥咁多時間引導翻你正途。小公主，今晚8點鐘，老地方餐廳見。點會咁㗎？有冇得上訴啊？不如我幫你做證人啦。唔使啦，你都係幫我執定包袱啦。今日大 Sir 俾我感動到喊咁滯啊！睇怕我都好快復職，翻去歪小路有排捱㗎啦。衰人你呃我？我邊人呃你啫？咁我真係要去你屋企執定包袱翻自己屋企啊嘛！嗱，今日我哋係照舊，一人一杯咖啡。我及過啦，隔離台咧有人嗌鵝肝，我哋今晚有機會過去影佢。啊！不如我哋嗌鵝肝啦。放一啖啊！咁你今次大步攬過，咁咪當食翻餐真正嘅大餐慶祝下咯。咁同埋你今晚都搬落，咪當食餐好嘅同你餞行咯。都好嘅。唔該，要2份鵝肝，2份龍蝦。我唱首歌嚟聽添。咩歌呢？王牌，同樣派會 Sicky 啊！發音又唔準，你醉啦，不如我送你翻屋企啦。開心啊嘛，你唔開心咩？我就唱多首歌嚟聽你。男子與害羞，無嘅三文魚出啲啊！嘿。點啊，立炳？夏哥啊，唔好意思啊，今晚 Mega 多客到暈，我要做埋一手尾先過嚟。好啊，餐廳見啦。
心。睇到。鍾立文，你係個真心對我好嘅人。唔信我自己走㗎啦。想點啊？你揾唔到我報仇嚟搞我女係嘛？我同悠悠冇嘢㗎。你當我萬定係傻㗎？但我話俾你知啊，如果你再黐住我女啊，你買定副棺材。我同你嘅恩怨一定唔會拉悠悠落水。我話俾你聽，終有一日我會親手拉你。你想同我玩啊嘛？你俾我玩緊，你都未知死啊！好，嗱，我係日日行出街，我話睇下你點樣拉我啊！我係會 Sir， 我喺你樓下。今日嘅聆訊內容我已經清楚晒。你同江世孝嘅關係曾經好密切，我哋高層已經有咗共識㗎啦。我哋會將江世孝列為我哋警隊頭號打擊嘅黑社會人物。你係咪好想拉佢嘅？我梗係想，只要可以將江世孝繩之於法，我咩方法都願意試。佢呢一份人好精明㗎，用普通嘅查案方式根本就拉唔到佢。要對付江世孝，只得一個方法。阿文，你願唔願意做臥底，混入進興社？日夜之間的接口，段落之間的變奏，落入中間的缺口，灰黑之間你遊走。有聽障或者語言障礙嘅人士，當遇到緊急事故，唔可以打999報警，而附近有冇人幫手嘅話，可以點做呢？其實佢哋可以用已經登記嘅手提電話或者家居固網電話打992，發出緊急短信向警方求助㗎。呢項992緊急短信嘅求助服務由2004年10月推出，係香港警察首創㗎。用什麼追擊對手？